間大埔富善村美景我燒過去俾大家睇下。我轉個鏡頭先，唔記得轉鏡頭啊。轉翻鏡頭先，睇轉鏡頭咁樣轉。咁我唯有行過去啦，係啦。但呢間叫做美景咩啊？唔記得咗，美景見到啦，美景牛雜魚蛋粉啊叫做，係啦，得啦，見到啦，美景魚蛋。佢本身就食魚蛋粉嘅，但係咧佢又有個鹹雞飯咯，即係呢度有個鹹雞飯咯，係啊，我係試佢個鹹雞飯咯，好啊，同大家入去睇有冇位啊，好喎，第一次嚟啊，我都唔係好熟啊，不過唔知可唔可以影嘢喎。嗱，我唔知個鋪頭可唔可以影嘢啊，同大家 cut 機先啊。或者入邊啊？係啊，我同大家 cut 機先，因為我唔知可唔可以影嘢啊嚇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又係我阿玲啦，嗱，我冒住俾人鬧嘅風險咧，我都要表揚呢間嘢。啲鹹雞飯咧，好味道咧，我真係要表揚佢，唔好講笑，我唔係講反話。佢啲雞咧滑到咧，大佬啊，好，仲要加埋佢嗰啲格仔薑用正到咧，仲有個呢個牛丸紫菜湯啊，因為有牛丸紫菜湯冇嘢飲，所以我飲咗水啊。咁呢個餐就60蚊咯，係啊。碗飯幾大碗又有菜喎，因為啲薑蓉又夠喎。嗱，我試俾大家睇下。嗱，佢肉一扯就開啦。唔係出邊啲雞咧，啲肉好實，佢唔係喺度滑嘅。所以我咪話拍片咧，我要表揚佢嘅，俾人鬧咯。好啦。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